小橋流水人家，眼前呢一個下沉式園林，真係靚到俾人嗰種一見傾心嘅感覺。Hello， 歡迎收睇樂淘居頻道，我係主持人 Koey。今日咧，我身處嘅就係我哋中山東區嘅一個4代宅之一保利朗悅啦。其實講真啦，有啲慚愧啊 ，Koey 係第一次過嚟親身感受啊。呢個項目嘅話喺2025年咧已經係入咗市嘅。當然啦，我都有喺 YouTube 上面睇過佢好多相關嘅影片啦。作為一個地產從業者嚟講嘅話，呢個項目我可以講話係對佢既熟悉又陌生啦。點解呢？早前咧我都有睇過佢唔少嘅影片啦，但係親身過嚟感受到嘅咧係非常之陌生，入到嚟係我眼前一亮嘅。佢成個下沉式會所咧係做得非常之有質感啦。佢成個園林咧係以我哋一個蘇式園林做基底，亦都融入咗我哋一個宋式美學嘅雅致啦。可以感受到我身後呢一個小橋啊，佢都係有名嘅，你叫做我哋嘅清風橋啦，係非常之有詩意。可以睇翻我成個身後嘅環境啦，包括我哋嘅會所咧，都係喺下沉式園林呢一度嘅。喺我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會所嘅健身房啦。頭先咧都有同銷售了解到啦，我哋呢個健身房嘅話係作為一個對內開放，亦都對外開放嘅經營嘅健身房啦。佢包括有我哋嘅泳池啦，同埋會客廳啦，仲有我哋嘅健身室、瑜伽室嘅。而家嘅話接落嚟帶大家去睇翻我哋保利朗悅嘅戶型設計啦。事不宜遲，即刻去片。OK， 而家嚟到咗我哋嘅2棟14樓嘅139方嘅示範單位啦。可以睇翻我身後呢個專梯專戶，簡直就係我哋4代宅嘅標配啦。儀式感同埋私密性咧係直接拉滿嘅。睇翻我哋而家呢個lift 位嘅位置啦，成個空間咧都係贈送俾到業主，而且仲係做咗我哋一個270度嘅飄窗位。睇翻出去嘅話，左手邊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石岐片區啦。再嚟睇翻咧就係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嘅東區片區嘅一個住宅區啦。夜晚可以感受到我哋成個片區嘅一個人間煙火氣啊。以前東區嘅話唔買大平層，完全係冇我哋嘅專梯專戶入嘅位啦。先嚟介紹翻我哋139方嘅4房單位啦。入門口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子母門嘅交樓標準，俾到業主嘅用嘅指紋密碼鎖咧，都係用咗我哋海迪士嘅指紋密碼鎖噶。延伸翻到嚟，首先感受下我哋成個空間先。佢同樣都係做咗我哋 LDKG 嘅餐客廳為一體啦。先嚟同大家介紹翻我哋餐廳呢個位置啦。我哋餐廳個位咧，發展商係擺咗一張長台喺呢度，係容納到6到8個人都冇問題嘅。佢呢一個戶型嘅話，相對嚟講，保利朗悅咧，佢係早期報批嘅一個4代宅啦。對比翻我哋現時東區嘅一個御神啦，同埋我哋嘅香山松咧，其實對比翻我哋嘅一個後起之秀嘅話，佢係有少少輸蝕㗎。整體嚟講嘅話，包括我哋嘅餐廳到客廳嘅位置啦，佢成個空間睇起身，佢都冇話有我哋現時嘅一個御神嘅119方咁大氣啦。所以發展商係選擇咗做翻我哋一個風窗設計，就將我哋成個客廳嘅空間咧係拉大咗，同埋我哋嘅空間感咧都係大好多啊。延伸翻到嚟我哋廚房呢一 part 先，我哋廚房嘅話同樣都係做咗一個 U 型嘅傳統 U 型廚房啦，亦都係明窗嘅設計啦。睇到我哋而家所企嘅呢個位置啦，中島台呢度咧，都係後期交到俾業主嘅。後期嘅話，我哋會作為一個拉窗嘅設計啦。呢度咧有我哋嘅趟門啦。後打開咗之後咧，亦都可以作為我哋一個半開放式嘅廚房。同時嘅話，
呢個位置仲有我哋一個公牛品牌嘅一個電源位去交付俾到業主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哋星盤呢個位置啦，星盤嘅話都係用咗摩恩呢個大品牌啊，而且嘅話佢係做咗一個大 size 嘅星盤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右手邊呢度就係我哋一個煮食爐嘅位置啦，廚房三件套都係用咗我哋老闆品牌啦。咁再嚟睇翻咧就係我哋一個雪櫃位啦。咁呢一個位置嘅話，佢係做咗一個隱藏式嘅置物架啦。咁我哋雪櫃位咧，相對嚟講就會細翻少少啦，因為佢係只做咗我哋一個單門雪櫃嘅位置啫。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客廳嘅位置先。咁我哋客廳嘅話，當然啦，比起身我哋現時一個4代宅嚟講，我覺得呢個客廳嘅位置咧，真係差距好大咯。咁佢係要靠我哋後期一個封窗設計，先可以延伸到我哋成個客廳嘅空間感啦。咁再嚟延伸翻到我右手邊呢度，佢係有我哋一個露台位嘅。咁呢一個露台嘅話係延伸翻到我哋嘅第一間套房啦，可以入翻我哋嘅第一間套房。咁我哋嘅一個4代宅嘅話，佢都係會分為我哋一個基數層同偶數層啦。咁成個挑高嘅話係去到咗大概係有6米嘅挑高。咁當然樓上嗰一戶咧，呢度嘅話係可以睇到我哋成個露台嘅位置嘅。咁所以後期業主係需要做翻我哋一個搭棚嘅位啦。咁延伸翻到嚟我哋呢一邊咧，作為一個家政間嘅處理啦。咁頭先都同大家講咗，我哋係主露台係封咗嘅，所以後期業主嘅話要喺翻呢一個位置做翻我哋一 set 嘅家政間嘅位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第一間套房。咁成個空間嚟講嘅話，其實現時嘅一個4代宅咧，佢嘅一個可以擺翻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床之餘嘅話，係做到咗3邊落床啦。咁我哋呢一邊咧，仲可以做翻我哋一 set 嘅衣櫃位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洗手間嘅位置，洗手間嘅位置嘅話，其實都係比較中規中矩啦。咁包括我哋呢一啲大理石紋牆體咧，個瓷磚都係交付俾到業主，咁睇起身成個質感咧係非常之高端嘅。咁再延伸翻到企缸位，都係比較市正嘅一個企缸位嚟嘅，中規中矩啦。咁我哋成個戶型咧，發展商係以一個原木風去打造嘅，咁睇起身嘅話係非常之有我哋一種東方美學嘅質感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第二間房啦。咁呢一間房發展商係作為我哋一個茶室去設計啦，咁亦都係我哋一個南向單位，睇翻園林嘅。咁中意睇園林嘅朋友仔咧，就非常之推薦大家去揀翻我哋一個低樓層嘅單位啦。咁睇出嚟嘅話，目前園林咧係未整好嘅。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客廁嘅位置啦。咁我哋客廁嘅話做咗3進式嘅客廁啦。咁首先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洗手台嘅位置啦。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馬桶位啦。咁後期交付俾到業主嘅話，都係我哋一個智能馬桶去交俾業主嘅。咁企缸位呢度嘅話，其實呢一個空間係完全唔計面積嘅，係贈送俾到業主噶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第3間房，咁相對嚟講兒童房嘅話，我覺得係即係細好多啦，細翻好多啦。咁呢一間房其實係建議大家去後期做翻我哋嘅客房設計啦。咁採用翻我哋嘅茶室嗰一間房做翻兒童房，成個空間都會大好多啦。而且我哋而家現時嘅一個4代宅咧係冇飄窗位嘅，係直接做到我哋一個大面積嘅一個落地窗嘅位置啦。咁睇翻出去景觀咧，其實可以睇到我哋樓下嗰一戶嘅露台嘅攝影師可以過嚟睇下呢一個位置啦。我覺得都係會有少少落差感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主人房位置啦。咁首先先係同大家睇翻個主人房嘅廁所先。咁可以睇到佢係做咗一個單洗手盤嘅設計啊。後期業主嘅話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雙洗手盤啦，因為佢洗手盤呢一個位置咧係非常之大嘅一個空間嚟嘅。咁我呢個身後呢一個位咧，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標準 size 嘅一個浴缸位啊。咁其實而家4代宅最大嘅一個優處就係可以做到我哋主人房可以擺放到我哋一個浴缸啦。其實我都有唔少嘅客戶同我講，早期我哋睇3代宅嘅話係有講到話，Koey點解呢一個浴室咧係做唔到浴缸㗎？咁現時嘅話，一個4代宅咧係完全可以符合到我哋一個港澳街坊做翻我哋一個浴缸嘅設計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馬桶嘅位置啦。其實個空間係足夠嘅，同時仲有我哋一個企缸位去做到俾業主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哋嘅
睡眠區域啦。咁當然我哋嘅睡眠區域咧係連住我哋嘅衣帽間嘅位置嘅，咁係做到咗南北對流啊。咁首先睡眠區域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270度嘅飄窗位，睇出去嘅景觀係一線無遮擋嘅。咁光線嚟講嘅話，通透感係非常之強啦。咁亦都可以後期擺翻我哋一張 king size 嘅床啊，做到三邊落床之餘，喺我哋嘅飄窗位呢度仲可以作為一個休閒區域擺放我哋一個 sofa 位置啦。咁延伸翻到嚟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咁我哋衣帽間嘅話，呢一 set 位置嘅話，全部係唔計入面積嘅，係作為我哋一個飄窗位嚟嘅。咁可以睇到呢個衣帽間嘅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嘅。咁後期女主人多衣服嘅情況下咧，係完全可以擺得落嘅。咁再嚟延伸翻到我哋一個梳妝台位置啦。其實我覺得發展商喺呢一個位置 design 翻我哋一個梳妝台，包括我哋作為一個書台嘅位置都係非常之好，而且嘅話佢呢度仲做翻我哋一個雪櫃位擺放我哋一個酒嘅位置啦。咁睇翻出去嘅景觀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老牌嘅一個住宅片區啦。景觀嚟講嘅話係完全冇遮擋噶啦。咁呢一個單位嘅價錢咧，目前嘅話係賣緊19000到21000之間嘅。咁仲有嘅就係我哋早期其實保利樂園係分3個戶型，有我哋嘅119方啦、139方同埋172方嘅。咁119方嘅單位咧，已經係剩翻我哋嘅一個2、3樓嘅單位啦。如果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對呢個單位都感興趣嘅話，亦都可以掃描上方嘅 QR code 揾 Chloe 攞詳細資料啦。咁呢一個單位咧就同大家整體咁介紹完啦。咁如果對呢度單位感興趣嘅，亦都可以揾我攞詳細嘅資料嘅。咁同時嘅話，我哋公司會回饋翻粉絲一個福利啦，贈送一個價值38888嘅家私家電大禮包，同埋價值3888嘅收樓服務一條龍俾到你㗎。咁接落嚟帶大家睇翻我哋172平方嘅樓王單位。OK， 咁而家嚟到我哋一棟嘅172方嘅樓王單位啦，咁可以睇到我同樣都係專梯入戶啊，咁都係我哋嘅標配嚟㗎啦。咁成個空間嚟講嘅話，都係非常之大啦，而且都係做咗我哋一個270度嘅飄窗位啊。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啦。咁今次我哋呢一個戶型咧，帶大家睇嘅就係交樓標準嚟嘅。咁後期嘅話，我哋門牌呢個位置咧都係做得非常之有質感，係我哋一個雲石大理石紋去交俾業主啦。亦同樣都係做咗我哋一個子母門開門俾到業主嘅。咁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一個玄關位啦。咁後期嘅話，業主可以將呢一個空間作為我哋一個玄關入戶位，可以做翻我哋一啲擺設品啦。咁歸家咧就有我哋嗰種儀式感啦。延伸翻到嚟我哋嘅餐廳位置先，咁我哋餐廳嘅話係非常之大嘅，而且嘅話佢呢個172平方嘅單位咧係做得整體嘅觀感嚟講嘅話，廳同埋我哋嘅餐廳位置咧都係非常之大啦。咁睇落去咧就係非常好大氣嘅感覺啦。咁呢度啊都係做咗我哋一個落地窗嘅設計啦。咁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其實下邊嗰個位置咧係我哋園林嗰一 part 嘅位置嚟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哋廚房呢啲咧已經係後期交付俾到業主啦。包括頭先同大家提到一嘴嘅就係我哋一個公牛嘅一個電源位啦。咁同時廚房相對嚟講，其實同我哋嘅一個139方嘅廚房咧大差不差嘅。咁最主要佢呢個位置咧係預留咗我哋一個雙門雪櫃位俾到業主啦。咁同樣我哋煮食爐嘅話，其實煮食爐嘅位置咧，之前我哋睇開嗰啲3代產品咧，都係得2個爐頭嘅啫。咁呢一個4代宅嘅話係做到咗3個爐頭俾到業主嘅。咁睇翻出去都係我哋一個名窗設計嚟嘅，名廚嘅設計啦。咁仲有我哋一個大 size 摩恩品牌嘅水龍頭啦，同埋我哋嘅星盤位置啦。咁包括我哋嘅一個洗碗機啊，同埋我哋一個烤箱位啊，都係做好晒俾到業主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哋餐廳呢個位置，唔係客廳呢個位。呢個客廳嘅空間咧，相對嚟講，佢一個開間嘅話，大概係去到咗差唔多一個8、9米嘅一個開間，非常之大啦。咁同時嘅話，我哋電視嘅背景牆咧，發展商都係做好晒，係做咗我哋一個雲石嘅設計啦，大理石紋嘅。咁質感嚟講嘅話，我覺得係 OK 嘅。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生活露台位置啦。
咁我哋唔係呢個係我哋嘅主露台嘅位。咁後期嘅話，發展商都係做好咗風窗去俾到業主嘅。咁後期咧就我哋一個家政間嘅位置咧，就需要業主自己去改善翻、裝飾翻我哋呢一個位啦。咁佢同時都係預留咗我哋一個去水位同埋我哋一個叉電嘅位置啦。咁延伸翻到嚟我哋嘅第一間房先。咁入到嚟我哋第一間房係我哋嘅客房位置啦，亦都係套房嚟嘅。咁呢一間房嘅光線相對嚟講嘅話就有少少落差感啦。咁就係睇住我哋一個下沉式嘅園林景觀，我覺得呢一個單位如果攞低樓層嚟講嘅話，可以感受到我哋成個下沉式園林嘅一個宋式園林嘅風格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呢一間房亦都可以作為我哋一個長者嘅一個套房啦，空間係非常之大，同樣都可以擺到我哋一個 king size 嘅牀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就係衣帽間呢個位置，其實都大差不差，呢度係預留咗我哋一個衣櫃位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哋嘅洗手間呢個位啦，咁同樣其實講真啦，保利朗悅佢呢一個交標嘅話，咁我作為即係對於一啲後生仔女嚟講嘅話，呢種質感係非常之 OK 嘅。咁再延伸翻到嚟嘅就係我哋一個另外一邊嘅一個靜區位啦。咁同樣都係有住我哋3間房設計嘅。咁行到嚟我哋呢一間第一間客房先。咁呢一間客房嘅話都係帶咗我哋一個大露台嘅設計，咁成間房空間咧，大概係去到咗11-12個方左右嘅，咁都可以擺到我哋 king size 嘅床啦。但係嘅話，我覺得佢一個衣櫃嘅預留位咧，其實唔係話好大，同我哋傳統嘅一個3代宅咧，只不過佢呢一個咧係做咗我哋一個擴大版。咁同時嘅話，我哋一個中央冷氣咧，後期都係交付俾到業主啦，包括我哋一啲線條燈嘅位置咧，都係做好晒俾業主嘅。咁延伸翻到嚟我哋一個露台嘅位置啦。咁呢一個露台嘅話，對比翻我哋早期嘅一啲住宅嚟講嘅話，呢度相當於我哋主人房嘅一個空間嚟㗎啦。咁睇翻出去嘅話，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嘅，可以感受到我哋成個景觀同埋我哋一個樓間距嘅話，目測大概都係去到咗差唔多有100米嘅一個樓間距啦。咁睇翻落去咧，就係我哋嘅園林啦，同埋我哋一個入門口大堂嘅位置啦。咁呢個空間其實呢一個戶型相對嚟講嘅話，最唔好嘅一個觀感咧，就係我哋樓上嘅4樓單位係可以睇到我哋呢一個露台嘅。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嘅客廁呢個位置先，我哋客廁嘅話同樣都係做咗3進式啦。咁呢個嘅話，後期我哋一個鏡櫃係交付俾到業主嘅，同時呢一度咧仲係有我哋一個開關嘅一個燈位嘅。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一個淋浴區域啦，同埋我哋嘅馬桶位置都係後期交付俾到業主。仲有呢一個位置，佢係用咗我哋一個有我哋嘅一個暖風啦，同埋我哋一個涼霸嘅設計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就係我哋嘅第3間房。第3間房呢一間房相對嚟講係真係好細，同我哋139方嘅房係差唔多啊！咁睇出去嘅景觀嘅話，同我哋嘅一個餐廳嘅位置睇出去係一樣嘅景觀嚟嘅。咁同樣都係冇乜遮擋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主人房嘅位啦。咁主人房嘅話，相對嚟講咧，觀感係唔錯嘅，因為佢係有住我哋一個270度嘅大飄窗位啦，同埋佢嘅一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咁睇翻出去咧，就係我哋一個早期對面嘅一個遠洋世家名門唔係遠洋名門嗰個屋苑啦。咁其實樓間佢都係比較大嘅。咁如果話想睇翻我哋一個景觀嘅位置嘅話，咁建議大家攞翻我哋一個高樓層嘅單位啦。咁再延伸翻到嚟呢度呢一個位置咧，後期都係交付俾到業主嘅一個護牆板嚟。我覺得佢呢個質感係非常之好嘅。咁喺細節上面咧，發展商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啦。咁再延伸翻到嚟我哋衣帽間呢個位置啦。咁衣帽間呢個空間嘅話，其實我係建議大家去做翻我哋一個圍合式喺呢度做翻一 set 嘅衣櫃位啦。咁同時可以擋到我哋一個廁所門對住我哋嘅睡眠區域之餘咧，咁成個感官係非常之好翻好多啦。咁再嚟延伸翻到我哋浴室嘅位置啦。咁同樣發展商交付嘅只有一個洗手盆嘅啫。
咁後期就需要業主自己去做翻多一個啦。咁我哋嘅鏡櫃位咧，佢都係預留得比較充足嘅一個空間，包括我哋入邊嘅話，仲有一個鏡，呢度嘅話仲可以做翻我哋一個擺放女主人嘅一個面膜啊，同埋一啲護膚品需要擺雪櫃嘅位置啦。咁後期就可以操作翻嘅。咁再嚟延伸嘅就係我哋浴缸位置啦。呢個空間嘅話，後期都係交付俾到業主，唔使自己去做翻浴缸啦。咁同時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企缸位置，佢係做咗一個趟門啦。咁呢度咧可以關嘅。咁如果上廁所去馬桶嗰個區域咧，就拉翻呢邊啦。咁佢呢個設計都係做得比較好。但係嘅話，再同大家講翻最關心嘅一個問題啦，就係佢嘅價錢啦。咁大平層，而且仲係我哋嘅樓王單位，咁佢嘅價錢咧係22300左右嘅一個均價。如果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話，都可以掃描屏幕上方嘅 QR code 揾 Chloe 攞詳細嘅資料㗎。咁接落嚟就去翻我哋售樓中心，同大家講解一下目前嘅在售情況同埋我哋嘅交通配套啦。OK， 而家嚟翻我哋銷售中心，同大家講下我哋寶利朗悅嘅所在位置啦。咁寶利朗悅我哋項目咧係位於我哋喜灣路邊上嘅，亦都係我哋中山東區最核心嘅一個地段啦。咁可以睇翻我哋周邊一個商場嘅配套啦。咁有我哋嘅 Coco City 啦、富日城啦，同有我哋嘅金欣商圈同埋假日商圈嘅。咁周邊都係覆蓋咗我哋嘅幾大商圈喺度聚集㗎啦。咁交通情況嘅話，咁可以去翻我哋 Coco City 坐翻直通巴翻香港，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咁再去翻遠少少嘅話，仲有我哋一個永東巴士站喺城苑上通嗰邊嘅。咁同時仲有我哋一個醫療配套嘅話，揸車大概係5分鐘嘅車程左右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人民醫院3甲級醫院啦。咁仲有就係我哋周邊一個公園環境咧，有我哋嘅華僑公園啦，同埋紫馬嶺公園嘅。其實佢一個地段咧就唔多同大家介紹啦。咁喺我哋嘅核心地段位置啦，咁移步翻我哋一個沙盤嘅位置，同大家講解一下目前我哋嘅一個在售情況啦。咁我哋而家所在嘅咧就係我哋呢一個位置嘅銷售中心位啦。咁而家主推嘅呢個單位咧，就有我哋嘅139方同埋172方嘅單位。咁我哋嘅119方嘅單位咧，亦都有嘅。咁喺翻我哋嘅2、3樓低樓層嘅單位啦，咁都可以睇到佢已經係貼咗我哋一個售罄嘅情況啦。咁而家主推嘅咧就係我哋一個139方嘅4棟單位同埋5棟，仲有我哋嘅6棟單位嘅。咁而家嘅話，我哋5棟嘅單位咧，139方喺15樓打下咧，都係仲有得選擇㗎。如果係中意翻我哋一個中低樓層嘅單位咧，亦都可以揀翻我哋15棟嘅單位啦。咁如果話想要翻我哋高樓層嘅單位咧，亦都可以睇翻我哋4棟嘅單位啦。咁再嚟睇翻就係我哋而家主推嘅一個172方嘅樓王單位，咁喺我哋嘅12棟嘅，亦都係做到咗南北對流嘅。咁佢一個樓層咧都係仲有得揀嘅。如果屏幕前嘅觀眾朋友對呢度嘅單位感興趣嘅話，亦都可以揾 Chloe 攞詳細資料嘅。咁今期嘅節目咧就介紹到呢度啦。咁可以睇到整體我哋一個項目咧最出色嘅咧就係佢嘅園林啦，同埋我哋嘅戶型相對嚟講嘅話，如果係比起身嗰啲後起之秀嘅話，佢都係有少少落差感嘅。咁今期咧我就同大家介紹翻到呢度啦。咁如果屏幕前嘅朋友仔對呢套單位感興趣嘅，就快啲揾 Chloe 攞詳細資料啦。咁同時嘅話，我哋公司仲有每個禮拜6日咧都會有睇樓團喺香港出發，亦都可以安排專車接送你過嚟實地考察㗎。咁我哋下期再見。